我近日行過呢個皇后大道中，聽到個菲律賓嘅工人喺度講，我韓國有個 rapper 叫 GJ 緊，我聽到當堂嚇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嗱，我唔可以講咁多，我香港 Tommy。我叫 MC On，好嚟 Yo，come on，嚟 check Yo。今日我哋好齊人，喺晒 studio 就好失魂。Face Magazine 個個爭住睇，我哋全部好好睇。今日我哋喺呢度就拍 MV，拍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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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V。講完，講完。我香港電話33456780點後唔好打電話嚟，因為我瞓咗。聽我哋 rap 又好叻嘅，我呢個時候同你整一段。今日咧我唔係叫 MC On，我係叫 MC On。